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啲廣東話會用到嘅時態助詞。首先，溫習時間，上次我哋學過，我做功課，我做功課。我琴日做功課，我琴日做功課。我聽日做功課，我聽日做功課。亦都學咗3個用嚟形容動詞嘅助詞，包括咗、緊同埋會。大家可以睇返之前嘅影片。學新嘢，過係用嚟表示一啲你曾經做過嘅事情，一個你擁有嘅經驗。而過嘅用法就係喺動詞後面加過。我哋一齊比較下咗同埋過嘅分別啦。咗通常係形容一啲我哋本身計劃咗要做，又或者我哋需要去做嘅事情，完成咗之後就可以用咗。而過通常係形容一啲經驗，你完成咗未啊？你做咗未啊？你有冇去過啊？你有冇做過啊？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喺呢一度，呢一個蛋撻只能夠食一次，呢件事只能夠發生一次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你食咗個蛋撻未啊？食咗啦。我哋一齊睇下過嘅例子。你食過蛋撻未啊？食過啊。你食過蛋撻未啊？食過啊。你食過蛋撻未啊？食過啊。喺呢一度，食蛋撻並唔係一次性嘅事情，你食過一次，將來可以再食。所以呢一條問題係問緊，究竟你有冇食蛋撻嘅呢一個經驗？你食過蛋撻未啊？食過啊。你食過蛋撻未啊？食過啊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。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喺呢一度，我哋係問緊對方有冇去香港嘅呢一個經驗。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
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你去過香港未啊？去過啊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